咁其實呢啲就係一啲所謂 O2O 嘅平台，其實陸陸續續係好多呢啲咁嘅 development 緊啊。咁其實我哋就係話，我哋都係講要係點解客人嘅成長成個趨勢係點樣做。咁其實咧就其實係譬如微信咁啦，其實都係用緊啲 O2O 嘅 concept 嘅，基本上都係點樣將佢由網上面同呢個網下好多個 function 就可以整合啦。咁跟住咧就話你去到個網下嗰度時候咧，你跟住有二次開發，即係我哋咁講二次開發佢，即係可能佢再買嘢啦，譬如你個餐廳。咁餐廳點解咁蝕底？點解又係咁話即係譬如話觀塘咁樣啦？點解我哋蝕底咧？餐廳最大對一話大家知道係做廣告啦，另外就話好多時候你都要將你嗰個 database 咧係 keep 住，將來全個世界裏邊我哋叫做數據營銷。咁如果你揦住啲數據裏邊咧，將來你即係等於你有個 CRM， 你將來就可以揦住啲數據裏邊咧，跟住你就可以即係頭先我講點樣揾新客戶，點揾舊客戶，點樣命聽住呢啲客戶，將你啲客戶變成你嘅生意，係咪？咁呢個咧，所以點解我哋話我哋將來數據營銷，咁我哋要睇好多數據嘅分析，咁我哋做呢個企業顧問亦都係希望可以幫到大家了解多呢方面嘅嗰個做法。好嗱，我咧呢度咧就係一個簡單嘅一個宏觀嘅一個策略。咁咧嗰個嚟緊，我哋要轉翻去俾阿 Henry， 咁佢喺呢個微觀上面，咁實際點操作咧？咁呢個我諗大家會更加多啲興趣嘅。好，等我交翻俾阿 Henry。咁我哋喺宏觀上面啦，咁唔該阿 Kevin 啦，就講一講我哋而家譬如係國內好啦，或者我哋香港會遇到啲咩問題，或者我哋中小企會遇到咩問題咧，咁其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呢個機會。Kevin 啊，我都想睇下咧，其實咧呢段時間啦，我哋中小企上面可能有啲問題嘅，咁特別可能係一啲唔同方面。唔使講啦，我諗日日都好多問題，日日都拗爆。咁嗱，譬如話喺互聯網上面啦，我想問下啲問題啦，喂。咁究竟嗱，我諗你呢方面都係專家啦，即係你我諗唔使我自己咁講啦。咁你亦都即係我哋實際咁多年，即係真係喺學術或者技術方面，我哋都有啲認識啦，因為我哋做超過1000個客戶即係網站或者係啲唔同嘅客戶上。咁我想問下啦，咁如果一般中小企啦，諗下你究竟咁多平台，譬如話咩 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WeChat 啦，等咁多唔同嘅呢個即係啲方法，咁究竟邊啲先係好啲嘅？其實咧一般企業上面咧，我哋都會見到啦，成日都會好多人會問咁多一啲唔同嘅社交網平台又好，或者一啲唔同嘅網上平台，究竟我哋中小企用邊一啲平台會比較適合啲咧？咁一次過其實答埋另一個問題，其實都要睇行業特別同埋你睇下打緊咩 market， 因為如果你喺香港好喺國內好，咁其實咧我哋做過一啲唔同嘅平台係適合唔同嘅行業嘅，譬如一啲 retail 嘅 shop 啦，呢排做得比較多少少，點解啊？因為WeChat 出咗，咁原來我哋用 WeChat 喺 retail 上面咧，去 keep 一啲 members 或者啲 customer 嘅 relationship 係比較好嘅。點解啊？因為譬如我哋擺展覽好啦，我哋可能就會將我哋個 2D barcode 擺咗喺展覽館入邊。如果有喺國內行過咧，每間公司又好咧，啲 retail shop 又好啦，佢都會將呢個 WeChat 嘅 code 擺咗喺自己鋪頭上面。知唔知點解要擺上去？擺上去鋪頭上面啦 ，WeChat code 你好多時候都咁講啦。俾個客好容易咁樣揾得到你個網上揾到你嗱，唔止容易啲揾到你啊，其實點解我哋要擺咗上去咧？擺上去之後係點啊？我哋咧嗰一下佢可能嚟到你個展覽，睇完之後點啊？可能佢對你啲嘢有興趣，咁我哋想 keep 住呢個客，佢不停收到你嘅資訊 ，keep 住佢，喂，原來我對你嘅產品有興趣，咁就令到我哋喺 retail 上面咧可以形成到一個比較長少少周期嘅 sales。OK， 就正如頭先所講啦，喂，我哋依家競爭都激烈啲啦。咁變咗，如果我哋 keep 住有啲資訊性嘅 update，keep 住一啲 information 俾佢嘅時候，咁變咗個客戶點啊？可以得到最新嘅消息，亦都會對你嘅產品有興趣，咁就令到你嘅生意啊等等嘢都可以提高。咁呢個係我成日都講，你話 WeChat 好，但係好多人即係有啲學生同我講，喂 WeChat 好多人唔用喎，咁點解好快啊？嗱，依家呢段時間咧，香港啦，聲明下，我唔係 WeChat 㗎，我哋啊。香港嚟講啦，如果你問咧，始終就係 Facebook 暫時都仲係比較多啲。如果有啲數據，我哋都會睇得到啦。大概知唔知 Facebook 有幾多個香港？呢個幾多？大概400零萬度啦 ，Facebook 嘅數字。咁即係佔香港差唔多超過1半嘅人口。其實你仲要計上網嘅部分。咁400零萬度啦。咁男性多啲定女性多啲？知唔知？
女性大概50中少少 percent 度啦，係。咁呢個你都仲有啲 survey 嘅，亦都可以睇到。咁我哋知道啲上網人數啦。咁而 WeChat 咧大概佔咗香港有